學姐就係上星期喺呢條路失蹤，學校話佢自行離好，連正經手機都冇帶走，點可能啊？同學，咁夜仲留喺度，呢條路好偏僻，好危險㗎。個個行過都即刻走晒，冇人肯停低理我。我唔會走，你係咪困住咗？有咩事我可以幫你？真嘅唔怕我？我見你一直喺度喊，應該係好辛苦，好無助。我想幫你。我勸你千祈唔好叫我轉身。點解？你係咪有咩冤屈，有咩遺憾？一直困喺呢條路，一定好難受。見過我樣嘅人，一世都忘唔掉，只會後悔。即刻走，唔好逼我。我唔怕，無論你生得點樣，我都想幫你解脫。你轉過嚟啦。